大家好啊！咁好耐冇見啦。咁因為呢幾個月呢，我都發生咗好多事啦。又搬咗新屋啦，跟住工作嗰度又好忙啦，跟住又畢咗業啦，跟住又剪咗新頭髮啦，總之就發生咗好多事，咁所以呢，種種因素之下呢，我就冇拍到片嘅。咁但係因為最近試咗啲新嘅嘢，我覺得好好用，跟住然後好想同大家分享，所以我今日呢，就終於都的起心肝拍呢一條片咁樣嘅。咁今日個主題呢，就係 Less is more 啦。咁主要呢，就係想講翻大家都好有興趣嘅話題，就係暗瘡啦。咁因為之前呢，我去咗做 facial 啦，咁嗰個 facial 姐姐呢，就同我講話如果你係啲皮膚咁敏感同埋咁容易生瘡呢，其實真係唔好再用啲咁刺激嘅嘢咧去刺激個皮膚。所以呢，所有嘅 skin care 咧都要由簡而精，最好咧就即係總之就好普通好 basic 嘅一種 skin care 咧，咁唔好再俾啲皮膚刺激咧，咁咧你個出痘痘出暗瘡嗰個機會咧就會少啲嘅。因為有時出暗瘡嘅原因咧係因為你用得太多嘢，個皮膚根本就吸收唔到，所以咧佢就塞住晒喺個毛孔度啦，所以就會生暗瘡嘅。所以我今日咧就想講 less is more。我今日一講嘅呢堆嘢咧，就好適合一啲敏感皮膚啦，同埋你好爆發性嘅暗瘡嘅一個肌膚。咁仲有因為我呢幾個月試過嘅產品咧，都其實都幾多下嘅。咁我今日就會主攻講咗skin care 呢一部分先啦，因為我覺得呢啲係比較 basic，大家可以由第一步開始改變嘅嘢嚟嘅。咁我第一樣嘢咧就想講呢一個嘅卸妝水嘅。咁我相信呢個牌子啦，大家都唔陌生啦。唔確定係點樣讀，但係 Avène 咁樣嘅嘢啦，一個法國名啦，whatever。咁跟住咧，呢一個藍色樽嘅咧就係寫住 clearance 咧，就係專 for 呢個唔係油性皮膚同埋呢個暗瘡肌嘅。咁咧呢一支咧已經係我嘅第二支啦。咁我見到都用咗一半啦，之前我已經用咗一支用晒啦，跟住就回購，因為我覺得好好用。咁我以前就唔係咁中意抹嘅卸妝水，因為我覺得抹得唔係好乾淨，我就比較中意洗面嗰一種嘅卸妝油咁樣嘅嘢。咁但係我發現咧，俾呢啲敏感皮膚啊用嘅牌子咧，都好少咁樣卸嘅卸妝，即係卸妝油咁樣捽嘅卸妝嘢嘅。咁所以咧，大部分都係呢啲咁樣抹式嘅卸妝水啦。咁但係我用完之後又覺得 OK 喎，又抹得幾乾淨喎，同埋佢係非常非常之保濕，所以轉季用嘅時候係超級適用啦。因為咧，你抹完之後咧，你係會感覺到佢有一層好似佢呢個牌子咧，我唔知大家知唔知咧，佢有出到一個面部嘅噴霧咁樣，你抹完之後就覺得自己好似噴咗一層嗰個 mist 嗰個一個感覺，係勁保濕，一啲都唔乾嘅，但係咧又抹得好乾淨喎。咁但係問題咧就有一個啦，佢抹呢個防水嘅睫毛膏同埋eyeliner 咧就唔係太勁嘅，咁所以咧我咧就會用咗另一啲油性妝嘅抹卸眼嗰啲卸妝水抹咗隻眼先啦，然之後再用呢個抹全面嘅。咁我覺得呢個真係超級好用啦，超級保濕啦，同埋抹完之後我覺得真係冇咁多呢個暗瘡出現嘅。好啦，咁第二步啦，第二樣嘢咧就係呢個嘅洗面液我唔知叫咩，因為佢唔係奶洗面 gel 咁樣嘅嘢啦。OK，咁有睇過之前啲片嘅話都知道我好中意呢個牌子啦 Nails Art 啦。咁佢咧就係一個英國嘅本地牌子嚟嘅，咁就係主打呢個 organic 嘅嘢啦。咁呢一個咧洗面有咩咁好用咧？佢係首先講咗啦，呢個咧就係 for 油性皮膚啦，同埋combination skin 嘅綜合皮膚，我唔知叫乜嘢，混合性皮膚係啦。跟住咁佢嗰陣味咧就有少少奇怪嘅，因為我有個朋友用就覺得唔係好中意嗰陣味，咁但係我個人覺得 OK 嘅，冇咩問題嘅。佢擠出嚟咧，你見到啦，係好似一個 gel 咁樣嘅，然之後啦，你就要乾面咁樣捽佢啦。其實因為佢都幾濕潤下嘅，你所以乾面捽咧都冇問題。咁你乾面捽完之後咧，你就最後啦，加啲水嚟再捽佢，咁佢就會乳化咗有啲白色咁樣，然後再洗咗佢就 OK 嘅啦。咁佢又係雖然貨油性皮膚，但係非常之保濕，但係清潔力都好強。咁所以我覺得呢個係幾好嘅。其實我用多咗，其實我覺得幾中意呢個味，我唔知點解有個朋友會唔中意啦。咁我覺得用咗呢一個之後咧。
我係淨係夜晚用嘅，我朝早咧就淨係用呢一個嘅卸妝水，因為佢都有清潔能力噶嘛，而且佢呢一個卸妝水比較溫和少少啦。咁我朝早冬天嘅時候，朝早咧就淨係用呢個嚟洗面，咁即係抹面啦。然後夜晚咧就卸完妝之後啦，就用呢一個嚟洗多一次面嘅，因為卸完妝再洗面其實係好重要。如果生暗瘡嘅朋友一定要注意呢一步，卸完妝一定要洗面，因為你卸完妝唔代表你真係卸晒啲嘢嘅，其實可能仲有啲殘留嘅，所以呢一個呢，就係最後一步，你清潔皮膚嘅最後一步係可以抹到晒你嘅污糟嘢啦。咁第三樣啦，卸完面啦，洗完面啦，跟住就保濕啦喎。咁保濕呢，除以前呢，我都有用一啲因為有暗瘡嘛，咁就想揾啲消毒成分啊，揦一揦啲暗瘡，哇，好爽，好清爽嗰個夏天嗰個感覺嘅。咁但係其實有消毒藥水嘅成分呢，酒精有酒精成分嘅嘢呢，其實係對暗瘡刺激嘅。咁所以呢，我嗰個facial 嗰個姐姐呢，就建議我用呢，又係呢個牌子啦。就建議我用翻呢啲咁樣嘅保濕噴霧，最基本嘅保濕噴霧嚟做一個 toner 嘅。咁呢個就係我頭先所講嗰個卸妝水嗰個Avène 嗰個牌子啦。咁應該好多人都識㗎，因為呢個香港有賣，我見到。咁佢就一隻好普通嘅保濕噴霧啦，好舒服我覺得。我夏天嘅時候好中意咧帶佢出街，然之後噴下，哇好爽！冬天嘅時候又帶出街，噴下特別係 office 嘅時候咧，啲冷氣咧抽乾晒啲水咧，咁我就好中意噴呢個嘢，跟住側邊啲人咧就會望住我，你喺度搞乜鬼咁樣噶啦。跟住咁除咗出街可以噴之外咧，我喺屋企都會當佢做 toner 嚟噴。咁因為佢係 for 呢個敏感肌啦，所以佢對於靜冷 calm down 你嗰個皮膚咧係非常之有幫助嘅。咁所以我轉天氣嘅時候啊，冬天嘅時候咧都好中意用佢。咁但係如果你係好乾，皮膚好乾嘅話咧，咁呢個可能保濕能力就會唔夠㗎啦。咁跟住第四樣咧就係講呢一個嘅，又係呢個牌子嘅面霜啦。咁呢個面霜咧就係又係 clearance 嘅系列嘅，咁就係專俾一啲生暗瘡嘅人嘅一個面霜。呢個咧我已經用到得翻咁多啦，我見到。係啦，呢度去到呢度啦，咁我都用咗一段時間，我覺得呢個都幾好嘅，因為佢吸收得好快，同埋佢好清爽、好舒服嘅。咁用完佢真係唔會有，即係你搽上面唔會覺得佢有多餘嘅嘢係吸收唔到，好油膩啊，塞住晒嗰個感覺，一搽落去，全部吸收晒，啱啱好嗰個保濕程度係啱啱好嘅，做一個日霜或者夏天用嘅霜啦。咁但係冬天嘅時候呢，可能就會唔夠啦。因為我依家開始依家都算冬天啦，可能轉緊冬天，咁就開始覺得唔夠啦，咁所以呢，我呢就換咗另一個跟住落嚟講嘅呢一個嘅面霜嘅。咁我冬天呢，就換咗呢一個嘅面霜啦，又係呢個牌子 Yes， 我好中意佢。咁我呢個呢，就係 Almond 嘅一個 moisturizer 啦。咁佢係呢個呢，佢係俾 sensitive skin 嘅。咁其實佢係Focus，咁佢呢一個咧就 Almond 嘅 moisturizer 啦，就係俾呢個 sensitive skin 嘅。咁其實佢係又係一個俾油性皮膚嘅，咁但係我覺得油性皮膚嗰一個嘅 moisturizer 咧反而比較立啲嘅。咁因為我好唔中意立嘅 moisturizer，同埋我真係其實皮膚好油啦，雖然缺水但係好油啦。但係我嗰啲缺水係你要 full mask 嚟保濕，而唔係用 moisturizer 嚟保濕，所以咧我唔好中意嗰啲好厚好立嘅cream 嘅。咁呢個呢就啱啱好啦，因為其實我都算敏感肌嚟嘅，咁所以我用敏感肌嘅 line 都 OK 啦。咁呢一個嘅 consistency 呢，我就覺得好好嘅。咁呢個就我冬天依家用緊嘅我有陣時一時啦，睇情況啦，有陣時朝早覺得好乾嘅就會攞嚟做日霜啦。夜晚通常我都會比較中意用佢嚟做晚霜嘅。咁點解你見到我用一支棉花棒去撩呢？就係因為其實你如果呢啲咁樣嘅硬裝嘅護膚品咧，你用手指撩，其實你就手指係好污糟啦，特別係啲指甲。咁你咁樣撩咧，你搽完塊面，跟住你就會散播晒所有細菌落塊面之餘咧，你會留一啲細菌落呢一個嘅面霜入邊啦。所以特別對你有暗瘡嘅人咧係超級之唔好，因為你
你會將啲暗瘡啲菌啊傳咗入個罌入邊，跟住又再搽翻落你塊面度，所以你不停咁樣又暗瘡好翻又生翻暗瘡，暗瘡好翻又生翻暗瘡，所以其實最好咧就係攞一啲嗰啲膠嗰啲棒仔咧嚟撩嘅，咁但係因為我冇啦，咁所以我就用啲棉花棒去撩啦，咁棉花棒每次用完咧我都會抌噶啦，咁你見到佢咧白色啦，然之後搽出嚟咧其實係幾厚嘅，但係咧佢一推咧就非常之快去吸收，非常之滑啦。呢度其實我啱啱呢個份量咧係可以足以夠我搽晒成面嘅啦已經，跟住係佢陣味咧一啲，我唔覺得佢係 almond 味啦。咁我以上講嘅呢一堆產品啦，全部都係一啲比較好溫和嘅，會令到calm down你個皮膚嘅刺激度啦，非常之適合轉天氣啦、敏感肌啦同埋暗瘡肌用嘅。咁我都講過啦，點解暗瘡肌要用啲咁溫和嘅嘢咧？唔係應該要用啲哇好化學嘅嘢，乜鬼酸乜鬼酸去整走啲暗瘡啊嗰啲嘢？咁我之前係咁樣諗嘅，但係咧我發現我越用啲越有刺激成分啊，越有啲乜鬼酸乜鬼酸嗰啲嘢咧，就越爆得多暗瘡。反而我用啲好簡單好 basic 嘅護膚品咧，因為你淨係搽一啲你皮膚需要吸收嘅嘢，你唔會搽得太多，令到你皮膚個負荷太重，所以咧令到你嗰油脂平衡咧平衡得翻好啲啊，唔會過分多啦，或者過分少咁樣啦。所以咧，你個暗瘡其實係會慢慢咁樣去退啦，然之後佢哋會冷靜啦，然後就會唔見咗㗎啦。因為比較溫和嘅產品咧，係唔會有嗰啲咩美白啊、去印啊嗰一啲咁樣嘅功能。咁我用啲咩方法去印呢？咁我下次咧可以講下，因為我其實仲有試咗好多唔同嘅 mask 啦，都係一啲比較basic 啲嘅冷靜啲嘅基本啲嘅 mask 啦。Less is more mask 啦，我叫佢 OK。咁因為太長啦，我唔想講喺呢度咁講咁多，咁我就會喺下一條片講嘅。咁同埋我都仲有一啲非常之簡單、非常之平嘅去印方法咧，係想同大家分享，因為我之前試過真係非常之有用啦。咁我會喺下一次度講嘅，希望我下個星期唔會太忙，然就可以拍到嗰條片啦。OK，咁今日就係咁多先啦，係開始落山啦，好啦，拜拜。